你係走安鋪嘛？係要過嚟飲奶茶嘛？走個廣場嗰啲啊？喂，講啱啦嘛？係過來飲奶茶嗎？誒，我的那個啥呢？係啦，多謝農村佬，係啦，你哋每日入嚟幫我兩隻燈牌，幫我點點讚，已經係好大個支持佢哋，好嘛？冇使講要你哋嗰啲咩飛機大炮啊嗰啲嘢嘅話就冇使，係嘛？然之後我小黃車嗰度咧上咗有啲咩產品啊，比如好似嗰啲垃圾袋啊，乜人屋企冇用垃圾袋噶嗱？係咪？你講乜人屋企冇用垃圾袋噶嗱？一用得上個垃圾袋嘅話，你覺得價錢啊又可以嘅話，就幫手拍一單落去，會係冇？你好似嗰啲化州糖水咁樣係嘛？化州糖水，即係講我哋廣東嚟講啊，最出名係化州糖水噶啦，係咪？出邊買嘅話，一般都要5蚊紙一碗。呢度咧一包咧就可以煲4碗到6碗啊，一包可以煲4碗到6碗嘅，所以講你就拍一包去試一試就得，係咪？如果係買4包咧係19蚊9，為個5蚊紙一包支，為個5蚊紙一包支，兄弟姊妹們啊！啱啱嘅話，拍一拍幫手做數據嗱，好似呢啲襪仔啊咁樣，我都着到嘅，呢啲襪仔我都有着嘅，啊，質量幾好啊，仲有呢個鋼絲個洗布啊，都有就呢嘅，都有樣板就呢嘅，仲有呢啲榨菜係冇，好似啲榨菜咁樣，10包3蚊幾紙係冇，10包嚟係咪咯？買回撈粥啊，炒煎肉啊。炒豆腐渣乜嘢煎魚啊，咪又好食咯，係咪？呢，好似呢個紙巾咁樣嘅，19蚊9紙，19蚊9紙有幾多包嘅？19蚊9紙有20包嘅。你顧住睇下呢靚女，你冇睇？你顧住睇下呢靚女，你冇睇？冇睇乜嘢啊？冇睇乜嘢啊？冇睇你係冇？睇啊！我得閒睇咯。有時候走出邊嗰度，去做節目效果嗰陣時，如果係冇太陽冇曬咧，仲可以；太陽太曬嘅話咧，個手機係反光嘅。誒，係咯，多謝我安妮妹妹。哎呀，係咯，有得隻小心心啊，嗰啲睇下有冇啲啤酒過期嘅，又丟出隻出來吓。啲小心心啊，啤酒啊過期嘅，丟出隻出來啊，知道冇？啲小心心啤酒啊、過期啊嗰啲啊丟出隻出來，點點讚，今日個讚就特別少啊，係冇？就從日都係超過10萬啦，都冇捱地3日一到啊，死冇？冇咁懶冇，冇咁懶冇，幫幫手冇，好嘛？幫幫手點點讚，亮燈牌冇？真係有咁多黑粉呢，想睇住我收水啊？想睇住我收水冇？自覺啲仔幫幫手，自己點亮燈牌來，好唔好啊？好冇好呢，兄弟姊妹們，心不過期係嘛？佢只是睇阿姨睇冇到靚女係嘛？哦，我而家離你3公里，我呢落雨，你嗰度冇下雨，我請你食飯，冇使咁客氣哋吧？冇使咁客氣，冇使讓你破費哋，冇使咁破費哋，農村佬啊！太破費冇，太破費我冇好意思個啊！太破費冇好意思個。如果係講睇下幾時啊，或者係過年過節啊，或者係多人啊，大家啲粉絲齊比較得閒啊，咁啊出嚟安鋪食一餐飯啊，咁樣就講出來就出來，你單出嚟請我食飯嘅話，太破費哋，冇乜必要啊！即係講有時候嗰啲粉絲老鐵們啊，係咪？佢哋大家又回到嚟安鋪附近嘅，咁啊大家約好出嚟食一餐飯，見面又好正常，係嘛？你刻意咁樣出嚟請我食飯咧，就即係冇想你咁破費啦，係嘛？賺錢又冇用意啦，係咪咯？所以講每日入直播間嗰度幫我點一點燈牌，亮燈牌就 OK 嘅啫，係嘛？亮燈牌。
如果偉仔哥賣啲咩產品，你就用得上嗰啲就幫手落一單啊，就幫手落一單得嚟。對我早點燈牌嚟送愛心嚟，你都冇領情睇阿姨冇係咁樣個，我冇係咁容易偏心個，知道嘛？我冇係咁容易偏心個，啊，好專一個，你放咗慢慢睇得啦，一時間一下子你冇識睇得明白個，知道嘛？